製作一條關於人工智能嘅 YouTube 片。好嘅。幫我製作一條關於人工智能的 YouTube 片。我係要一條介紹人工智能嘅介紹影片。好嘅。AI isn't just a tech trend, it's a revolution reshaping industries and daily life. 喺 AI 出現之前，製作一條 AMTV 嘅 YouTube 片需要編導同事先寫稿，然後需要攝影同事同一個主持去拍攝素材，最後仲需要剪片同事做影片嘅後製。而家原本需要用100個鐘去製作嘅影片 ，AI 幫我用1分鐘就製作到出嚟。作為影片製作者嘅我，啱先就已經被 AI 取代咗啦。你又會唔會下一個？大家好，歡迎嚟到 AM730嘅 channel， 我係你哋嘅主持 Kiki。今集將會帶大家探討關於人工智能嘅一切 and 一切，無論你有冇聽過或者用過 AI 都好，入得嚟睇條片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 share 啦。10年前，當一個新聞工作者寫稿，仲需要到處揾資料，然後整合完再發佈嘅時候，今日我哋只要將需要整合嘅資料全部掉俾 AI， 甚至唔需要任何嘅資料，呢個得力嘅助手就可以喺1分鐘都唔到嘅時間整合並生成一段完整流暢嘅新聞稿。到咗今時今日，有一件事你唔可以唔承認嘅就係 AI 唔單止比你快，仲比你聰明。Google's computer program AlphaGo took the first victory against Grandmaster Isidore. That these things will get smarter than us, and we have to worry about whether they'll want to take control away from us. This agent's going to do all the work and research for you. It's going to get you prepared for that next meeting. 因為比較方便咯，用 AI， 即係唔使自己 Google 揾嘢啊，佢幫你 summarize 晒啲嘢啊。做一啲寫文章嘅嘢啦，或者問佢一啲問題啦，好過喺 internet 度揾咯。叫佢幫我 gen 下啲 idea 啦，同埋 translation 我覺得好好用嘅。快好多㗎，好容易。你有時用完之後覺得哇，佢真係寫得好好，你冇辦法改翻差啊。咁有冇話用過邊款 AI？ ChatGPT 咯 ChatGPT 啦，同埋OpenAI 咯。自2022年 ChatGPT 呢款聊天性 AI 面世。A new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tool is going viral, and it's called ChatGPT. ChatGPT, known as ChatGPT. 並取得巨大嘅成功之後，更加係喺各個國家出現咗一堆以人工智能作為主力服務嘅新企業。Hey Max, what's going on? I'm X, and from this moment on, I'm going to be your own personal AI DJ on Spotify. Let's go. 一啲原有嘅企業為咗提升佢嘅競爭力，都紛紛喺自己嘅應用入面加入 AI 模型。Adobe is using the power of generative AI in Premiere Pro. 我真嚟講，可能我哋執一張相，以前可能係要用好長時間先執得到嘅，成日咁。但係可能你而家撳一個掣，咁入一個 prompt， 咁就可能你已經係半個鐘都已經搞掂啲嘢嘅咁樣咯，係啊。咁有冇諗過，其實可能有一日咧 AI 佢會取代咗你某一部分嘅工作咧？會，除咗你我都覺得會嘅，我都覺得會。除咗係議價嗰個過程，其實都難免嘅，冇辦法。咁未來個趨勢上面可能都係咁樣樣。咁唯有就係可能作為人而言，你咪諗下辦法，就係目前可以幫到你幾多，你就盡量去睇下點樣將佢作為一個工具去使用咗先咁樣。會計師啊嗰啲都會取代嘅，不過可能未咁快係。I see more AI as like a tool. It's like we're supposed to like it was like a tool to live along with them. 就還好嘅，我覺得，因為其實我做教練嘅，即係健身嗰啲係啦。咁咧，我覺得始終有個 human connection 喺度。咁呢樣嘢即係可以個 AI 寫到個 program 俾你，咁但係始終個 human touch 係要人先有咯。即係好似 tutor 老師係，我覺得係呢啲相對地，譬如護士係難俾 AI 取代多少少。唔會㗎，其實 AI 咧係會令到叻嘅人更加叻，唔叻嘅人咧會 train 到佢叻，因為人嘅想像係無限㗎嘛，而 AI 係要人哋 fit 佢㗎嘛，好多文書嘅嘢啊，譬如你寫論文都可能用咗 AI 幫手，因為佢真係左抄右抄，抄10篇俾你，你每樣攞一個，你都有一個新嘅篇章咯，即係會幫到人去更加jump 得更加快啲咯。
咁我覺得唔會嘅，因為始終人係有嗰個叫咩 critical thinking 㗎嘛，最後落 judgment 嗰個都係人類，咁 AI 只不過係一個幫你嘅一個 tool 啊，我係咁樣睇。為咗更好了解人工智能對人類社會嘅影響，節目邀請到香港中文大學未來城市研究所嘅副主席許楨教授，為我哋分享佢嘅睇法。反而我覺得 AI 嘅出現呢，係會為人類啊嚇成個金字塔或者係我哋個起碼經濟秩序或者文化秩序啦，佢重新嘅洗牌嘅。亦即係話咩呢？一啲係原先我哋覺得喺我哋呢個現有嘅經濟架構或者係嗰個就業嘅金字塔入邊係最頂尖嘅人才嘅喎，譬如律師譬如精算師會計師或者係呢個醫生係嘛？係唔係佢哋部分嘅工作被替代之後咁就由於佢哋嘅收費唔需要再咁高昂啦，咁對成個人類社會其實帶嚟嘅好處啦。咁但係調翻轉，佢哋嘅社會地位係咪就會輕微有一個調整，甚至乎係向下游呢？呢個完全係即係唔奇怪嘅一件事嚟嘅，係咪？但調翻轉因為 AI 嘅出現佢替代咗我哋某一啲譬如重複啦、沉悶啦唔係有非常之高嘅生產價值嘅一啲工作之後會唔會有人類其他嘅特點譬如我哋敏鋭嘅觀察能力譬如我哋超凡嘅想像力或者聯繫唔同事物嘅能力，同埋我哋一種情意嘅表達嘅能力，會唔會係咁樣嘅有咁樣天賦嘅人士或者係有咁樣天賦嘅一個幼童從此就會被挖掘然之後就係可能佢喺今日嘅社會秩序或者個經濟結構下邊佢嘅嗰個發展或者佢嘅前路可能係平平嘅啫喎，會唔會從此之後又會有個新嘅景象呢？我係會抱持呢一種樂觀同埋開放嘅態度咧去睇 AI 為我哋人類社會所帶嚟嘅變化嘅。AI 研發過程中通常都會涉及咗啲用戶私隱嘅問題。你有冇話對呢樣嘢有咩睇法？應該唔會影響到嘅，因為始終係咯，咁你私隱都會有啲 protection 噶嘛，係咯。用戶嘅私隱問題冇乜認真諗過，所以冇乜睇法。咁呢個當然即係如果係本身係有做開創作嗰啲人嚟講嘅話，咁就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啦。即係可能講緊私隱啊，或者可能係我唔知其實都屬唔屬於嗰個範疇，就可能你做咗啲乜嘢嘢，你講過啲咩嘢，佢都可能可以攞嚟跟住 upcycle 再去使用嘅。咁其實都感覺唔多好嘅，認真講就係咁但係目前就好似都未係好見到有啲咩法規好成效咁樣，可以係點樣可以係有效咁樣 limit 個 product 去偷你曾經講過嘢做過嘢，但係同時佢又可以繼續咁樣去生產落去咁樣咯，係啊。我可能已經有好多人睇緊我哋喺度傾偈啦，電話又聽到我哋講緊嘢啦，一陣間佢就會俾啲 AI 嗰啲課程我噶啦。Honestly, in this day and age, everyone took no one have our privacy as well. You know, Instagram, TikTok, everything takes our data intentionally. So I don't see much different, at least for me. Yeah. 我哋進入呢個大數據嘅年代，通訊科技、通訊嘅器材處理我哋嘅信息仲多過人之後呢，好大量嘅科技呢都會牽涉到我哋嘅私隱同人身安全嘅。相對地嚟講，我並唔認為 AI 會造成額外嘅風險。咁但係去到呢一刻，我哋除咗係每一個人要識得自我保護之外呢，好明顯需要有一個跨主權嘅機構究竟佢係聯合國定係其他一個新嘅組織好似係 WHO、WTO 等等咁。有一個跨國嘅大型嘅處理呢啲數控資料嘅一個機構，從而點樣樣咧有一個相對統一嘅法則同埋能夠執行嘅公權力去保護每一個人每一個世界嘅公民，呢一點咧好可能係有現實嘅需要嘅。最後其實想問博士一個哲學性啲嘅問題，就係當人工智能 AI 已經比人類可以做到更加多甚至更加複雜嘅事情嘅時候，你覺得人類存在嘅意義係咩呢？一代有一代科技嘅出現，係咪真係取代咗人呢？唔係啊嘛！今時今日，你覺得係馬斯克佢創造咗佢嘅企業啊，定係嗰啲科技創造咗佢企業啊嘛？始終都係馬斯克。就算喬布斯已經離我哋遠去，我哋記得嘅唔係淨係佢嗰件灰色嘅衛衣，或者唔係淨係佢設計出嚟嘅白色嘅機器，而係喬布斯 Steve Jobs 佢本人就係人
人世間嘅一個傳奇。所以從呢個角度去睇呢，我覺得正正係因為 AI 嘅出現啦，説明人類呢係有無限嘅可能性，係人類嘅想像力呢，我哋嘅止境呢只會係星辰大海嘅啫。咁所以從呢個角度啦，我唔係話我哋要低估科技突破所帶嚟嘅為人類嘅社會既有嘅倫理造成嘅一個衝擊，但係我總係相信啦，佢解放出嚟嘅生產力，包括我哋嘅想像力，包括我哋情意表達嘅能力呢，只會係更強。問題只係呢，我哋能唔能夠更新我哋嘅教育體系，我哋能唔能夠更新我哋嘅社會體系，從而令到人類更好地憑藉 AI 去發揮自己嘅所長。而數據都證實如此。Accenture 喺今年發布嘅技術展望2025中，統計咗1500間全球領先企業，得到數據證實，利用人工智能實驗工作業務自動化嘅企業，可以比同行生產出2倍多嘅輸出。如果你嘅社會唔能夠適應嘅，咁你嘅社會咪被淘汰咯。如果你嘅社會能夠適應嘅，我相信絕大多數人，甚至乎每一個人呢，喺入邊呢都會係成為受利嘅一方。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